好，歡迎嚟到第二集嘅隔岸觀火啊！第二集第二節唔緊要，不過是但啦嚇。咁咧，今次咧我哋可能會探討多啲關於言論自由嘅嘢啊，一個老嘅 topic 啦。不過即係其實到而家仲喺度變化緊啊！咩叫言論自由啊？仍然係有待定奪咁樣嘅，好似咁啊！即係稍為嚇冷遠少少啦。話時話，我哋上一集嘅 topic 咪叫耶撚天下嘅，結果我想講我俾人省喎。我想講話，即係有人嚟嚟同我講，係啊，教會人嚟嘅。咁你同我講翻話，你身為一個 Christian， 你唔應該講個撚字喎。咁樣同我講。咁我話，即係其實我覺得粗口呢啲嘢咧係好睇你，即係喺咩場合用啦。當然冇錯，個撚字咧係代表男性陽具咁解啦。但係即係我覺得。你其實明唔明我講緊啲咩㗎？我講緊係即係其實成個節目係解釋緊咩叫耶撚，同埋即係點解依家有咁多耶撚，咁點解會有呢啲嘢出現？咁我個角色就好似解釋緊即係咩嘢叫做耶撚，而唔係講緊粗口嘅喎。其實我覺得即係有啲人覺得係你總之係講嗰隻字你就係講粗口嘅，咁即係以後就唔使好明顯佢係冇聽，但係佢喺 Facebook 嗰度見到你 post 個 title 出嚟。我想講係就係見到個 title， 已經唔今集我係一個人 like 啫，我 Facebook 上面係得一個人 like 啫，嗰個咧仲要之後我唔知係咪嗰個 delete 翻 dislike， 唔係冇 dislike 翻，佢仲要話好少見到有耶撚自己認係耶撚，即係唔係就係因為個 title 就所以令到大家咁拒之千里之外咧，連入邊聽係咩都唔使聽啦。總之見到耶都唔得啊！總之見到個撚字就唔聽啦。係唔係到咁嘅地步先？你唔夠紅啊！你明唔明啊？黃子華嗰啲講粗口咯，咪大家喺度笑啊聽咯。即係我嚟講就俾人當冇文化啦嘛。即係我又好老實講嘅，即係我都同佢舉咗個例，我話咁係咪 Miss 上堂叫你講話你唔可以講個 fuck 字㗎，跟住你就要即刻同 Miss 講你唔應該講嗰隻字㗎，咁樣先，咁樣點樣繼續落去先？呢個即係呢個 communication， 你不如喺字典度鏟咗嗰隻字佢啦，delete 咗嗰隻字佢啦，係咪？咁世界上有呢隻字，咁你要解釋就好自然會講到㗎啦。你世界上有耶撚，你要解釋咩叫耶撚就好自然會講到嘅咧，大佬。咁即係呢啲一嚟係知識，二嚟係言論自由嚟㗎嘛。係咪？我係同意你嘅，因為我有聽到，我未聽之前我都唔知咩係耶撚。唔好講咩，呢度三個人入邊有兩個人係唔知道咩叫耶撚嘅，我未講之前。咁我覺得係有絕對需要去解釋咩係耶撚啦。不過 anyways 啦，呢個係上集嘅少少小故事啫，又攞嚟玩下，大家唔好介意就得啦。咁既然我講到話，即係我有言論自由，我講咩都得㗎嘛，其實係。即係我只要為我自己立場負責啦，其實就當然係。咁華人教會係保守嘅，我都明白嘅。咁好啦，咁點解我哋今日會講到言論自由咧？咁事緣咧係阿梁愛詩啊，即係呢個前律政司司長係咪啊？係啦。梁愛詩咁咧就喺最近一個講座啊，發表為回歸以來的法律挑戰嘅演講啊，佢個演講嘅 title 係叫回歸以來的法律挑戰啦，斥責香港法官不懂中國國情，不懂中國大陸與香港之間的關係，動輾轉抬出普通法來解釋基本法，又常以被告權利為優先考慮，未能平衡個人權利及公共權利。更強調人大常委嘅決定係不容置疑嘅，咁當然啦，佢呢個 speech 一出就當然係大家譁然啦。喺同一日死啦，邊個法官團體話嗰個法官團體定係大律師公會？大律師公會同埋另外一個即係都係嗰啲法官嗰啲公會嗰啲嚟嘅。sorry 唔好意思。大律師公會、香港大律師公會同埋香港律師會兩大律師團體同一天先後發表聲明反駁梁愛詩嘅言論，指梁嘅講話干擾司法獨立並削弱香港法院嘅地位同埋權威。咁面對呢一個責難啦，面對呢個 feedback 咧，梁愛詩只係好坦然咁話。即係佢係一個
學術講座上面嘅講話嚟嘅啫，呢個言論只不過係咁咧係不存在影響司法獨立，而佢亦都有佢嘅言論自由，亦都要捍衞呢個自由。成件事咧大概就係咁樣啦。咁另外一樣即係同呢一件事有關嘅咧，就當然係包致金牧師。哎呀，結果都係講咗佢係牧師。我開咪之前已經講話，我唔知點解成日都嗌住佢包致金牧師、包致金法官。咁咧呢位由回歸之後就已經開始就喺終審法院度即係做首席法官嘅法官啦，做咗23年嘅法官啦。佢琴日退休啦。退休嘅時候咧，佢嘅 speech 咧，佢嘅退休演講入邊咧，講到其中有一樣係令到大家都好係令到呢一個成個場景，呢個退休嘅輕鬆場景咧，都變得冷清咗落嚟嘅。佢講咩咧？佢話：我希望睇唔到，但係一啲前所未見兇猛嘅風暴已然出現啦。佢話。即係話咁，梗係佢就唔係喺度預測緊天文啦，係咪？佢係法官嚟噶嘛？唔係，可能林超英俾咗啲 tips 佢啦。佢唔係喺度講緊話落雨啊、收衫啊。你點知啫？佢可能真係講落雨啊嘛。咁所以咁即係我覺得啊嚇，我覺得啦咁係因為即係佢見到香港嘅言論自由受威脅，而且係即係越嚟越嚴重嘅趨勢嘅時候咧。喺佢臨別嘅時候，咁佢不嬲都出咗名，係咩都夠膽講噶啦。咁咧先至講出呢番話嘅。好啦，引言到此，咁究竟即係大家覺得即係香港嘅言論自由係唔係真係一路倒退緊呢？香港嘅言論自由唔係不嬲都已經倒退咗㗎啦咩？都唔需要問呢個問題啦，我哋都呢個事實嚟㗎啦。老實講，我覺得冇倒退，我哋都唔喺度講啦。唔係準確嚟講咧，如果冇倒退的話咧，咁我哋係唔需要到依家為止都係即係淨係公開我哋嘅洋名，都唔夠膽公開我哋嘅真名，係有原因嘅。真係熬底啊！真係熬㗎，即係你唔好講笑。我前一排要送個親戚翻大陸，同埋都唔可以講得係邊個同邊度啦。要送個親戚翻大陸嘅時候，我都有捏一捏嘅，會唔會係即係臨過關嘅時候，先生你不能進，你不能進喎，跟住俾人滴咗入去，唔知講咗幾耐嘢咁樣，結果都係不能進咁樣，我都有捏一捏㗎。即係平時你唔覺嘅時候，即係。喺美國或者喺香港好人好者，你就唔需要擔心呢啲問題。但係即係究竟你為香港嘅言論自由或者係overall 嘅自由啊，唔好淨係話言論，為香港嘅自由發聲嘅時候，你翻大陸嘅時候會唔會驚一驚呢？其實我都覺得，我覺得我諗呢啲太小事，唔使太擔心啦。我喺西雅圖搞咗咁多年6·4燭光晚會都未驚過啦。我成日都好多大陸人嚟㗎，咁我懷疑佢哋係，我懷疑佢係內奸嚟㗎。個 point 係你對上一次翻大陸幾時先？我2年前就翻過啦。OK，冇咩特別事發生係嘛？冇特別事。你唔好同我講話，你過咗嚟西雅圖咁耐，搞完咁耐燭光晚會係一次都冇。唔係，我哋登晒報啊，大紀元時報又有啊，唔知乜嘢嗰啲咩希望電台，即係法輪功背景嗰啲登晒我哋啲廣告㗎。大紀元嗰啲梗係會登啦，大紀元嗰啲。即係我意思係唔需要咁驚咯，係嘛？以前據我對而家報業嘅了解啦，以前嚟講都冇乜中方嗰啲線眼喺度嘅，而家多啲，係啊，早幾年都冇嘅。所以我懷疑嘅，即係我哋有一年有成100幾人嘅燭光晚會，咁我覺得後面嗰啲真係針嚟喎，我覺得係咯，個樣似咯，我唔知道啦。睇真係有樣睇嘅咩？我點知有個樣大陸人咁樣，咁喺後面咁樣，唔通點啊？坐第一排我覺得佢唔係啊，使乜針啫？好簡單啫嘛！佢有啲報館嚟嘅，個報館 background 係中方，佢影咗你相，攞翻去點做佢都唔知啦。佢一路 scan 咗你翻去，唔知 check 你啲咩嘢 background。講到呢一樣嘢就係即係另外一單都係即係同報業有關、同傳媒有關嘅，當然係 DBC 即係佢哋嗰單嘢啦。咁我啱啱有冇講到話即係我啱啱講咗話爆咗個錄音出嚟啊嘛？
錄音入邊就係講話，即係阿黃楚標就係話阿李慧玲，佢講嘢太過有火啊，話批評政府批評得太緊要，所以唔俾佢即係出台啊嘛。咁啊結果未開咪就已經俾人封咗咪咁樣，好似其實即係呢一件事入邊，即係你如果聽晒成段錄音咧，大家可以上 YouTube search 下，好簡單 DBC， 然之後絕密錄音咁樣搞掂㗎啦，你一定揾得到㗎啦。有聽過嘅都。你聽晒咧，咁其實你會見到啊，大班所講嘅咧都係即係比較傳統嘅傳媒，佢哋傾向要做嘅嘢就係話，你一定要有你個獨立性喺度嘛。你作為一個傳媒，你唔能夠所有人都做晒官媒㗎嘛。你全部做晒政府喉舌係。係啊，你唔可以淨係即係你唔可以做晒政府喉舌㗎嘛。咁既然係咁樣嘅時候，你一定要容納多方嘅聲音。咁樣呢個社會你先至係所謂，雖然未必係和諧，但係一定即係起碼共融先啦，係咪？依家個問題就係在於，即係大家都偏向即係要和諧和諧，咁結果咧，稍為有啲尖鋭啲嘅聲音咧，例如小弟講咗句耶撚咧，就俾人鬧啦。同一樣原理嚟嘅喎，我發覺係即係。大家都係覺得，即係你去到 media 嘅地步咧，你就應該收斂一下啦。喂，大佬，咁你見到有啲係真係有問題嘅嘢，你唔能夠收斂，然之後就連講都唔講啊！我覺得依家香港其實好多傳媒都有呢一個問題啊，無論係呢個CCATV 或者係 CCTVB。都係，又或者係唔使點樣，你睇下前一排反國教圍政府總部之後，曾經發生過一單都幾令我震撼啦。我唔知你哋啊，令我震撼嘅嘢咧就係全港各大報章、各大報業嘅頭版俾人買起咗，寫咗幾隻大字。嗰幾隻大字係叫做香港要穩定發展。就係呢幾隻字啫，香港要穩定發展，背景係紅色，又或者係藍色。蘋果係藍色，東方係紅色。咁即係你可能會覺得即係其實好小事啫，都係錢問題啫。係唔係報章係唔係報業就係要為咗呢啲錢問題而就去出賣咗佢哋嘅即係新聞良知咧？係咪就係為咗呢啲錢嘅問題，就係去到大家都去到報喜不報憂嘅地步呢？我覺得就絕對唔單止係錢問題啦。咁既然唔止係錢問題，咁就即係有更加多嘅 power involve 喺後邊啦。咁既然係咁樣嘅時候，或者大家真係即係重新再諗一下，即係媒體嗰個重要性究竟喺邊度咯？我覺得。無論由即係二次創作開始，無論去到即係你啲報紙報導，然之後俾人哋踩上個報館度，打爛晒你啲電腦，打爛你啲印刷機，成個星島嗰個玻璃外牆俾人撞爛咗，係唔係即係咁多呢啲跡象都係叫做小事呢？其實我哋。另外一個即係我見到更加多我哋缺乏自由嘅地方，就係即係政府嘅行動啦。當然係唔單止一方面係即係我哋見到有一啲報章俾一啲無名黑手或者係唔知邊啲嚟嘅嗰啲黑社會嗰啲咧，即係得兩個，咁又冇頭冇面，唔知無啦啦又要走去即係毆下蘋果啲人啊嗰啲咧，咁唔單止係有呢啲嘢發生啦，就連政府即係去到好基本嘅執法層面都係有好大嘅偏頗咯。例如前一輪學民思潮，佢哋喺街度擺檔啊、成啊嗰啲，我想問下大家有行過旺角，有行過彌敦道後邊嗰條街，我都唔知係咩街，亞皆老唔係亞皆老街，即係彌敦道後邊嗰度行人專用區咧，旺角行人亞皆老街。OK， 嗰條行人專用區有幾多人喺嗰度擺檔？我想問。
數唔晒啦！你 健身嘅，你嗰啲上網公司嘅，你賣胸圍底褲嘅，賣party costume 嘅，你乜嘢都有啦，係咪？你餐廳你乜嘢都有，而偏偏即係喺學民思潮，佢哋擺檔係擺正喺電訊盈科隔離㗎啦，當然係擺正喺其他嗰啲立法嗰啲議員 banner 嗰度附近㗎啦，竟然〜香港我唔知係究竟係食環署定係警察啦，就去周佢哋，淨係周佢嗰檔啫，淨係周佢嗰檔，唔周電訊盈科，唔周嗰啲議員 banner，唔會叫佢哋任何拆嘢收嘢嗰啲冇，淨係周住學民思潮嗰班友仔，嗰幾個僆仔嗰度好似有3-4個，有一個係妹妹嚟嘅添，10幾歲，幾條友派企喺街邊 ，fire 都未開始派，啱啱動起個 banner 啫，就已經俾人周啦。咁佢周佢嘅理由係咩咧？阻街咯。佢唔係行人專用區咩？佢就係喺天橋邊啫嘛，佢就係喺其他人一齊擺檔嗰啲位啫嘛。呢個理由都幾冇創意喎。即係冇乜嘢㗎，點解會去到咁選擇性執法嘅地步咧？而咁選擇性地去打擊言論自由，打擊反對派聲音咧？即係依家你唔係話好選擇性地，10個小販你淨係捉一個咁樣，你唔係喎，你係好明顯係針對佢嘅立場而做呢樣嘢嘅喎。咁究竟呢一啲現象又係唔係大家都覺得係冇乜所謂啦咁樣嘅嘢？政府其他嘅行為，無論係立法或者係嗰啲行政上面嘅嘢，咁當然唔使點講啦。例如點解即係成個反國教事件要去到真係圍攻政府總部先至識得收手呢？即係我想問下嗰10幾萬人，或者係即係官方數字係嗰幾千人啦嚇，圍住政府總部咁多日先至肯叫做收手，即係其實你係咪即係其實係即係叫做大家鬥長氣嘅啫，鬥。個結果係咩？就係睇下你班友夠唔夠膽，就係喐佢啊嘛！我覺得即係你嗰10幾萬人，係啊10幾萬人喺晒樓下，你都唔理佢哋嘅聲音，你都唔理佢哋嘅意願，你係咪搏人哋即係上嚟揼你先？嗰10幾萬人係咪即係你係咪搏佢喐手先？我覺得係即係依家係去到擺明俾人恰嘅地步。點解即係講咗咁耐話呢個東北發展有問題？民間有咁多呼聲，唔聽，堅持繼續發展。點解東北發展嗰個短片係用國語諮詢？係點解去向內地問深圳居民？點解去諮詢深圳居民？唔諮詢我哋。冇解釋，唔講。點解二次創作又講翻佢？點解二次創作？連啲藝人，連啲唱片公司都話你唔可以 override 個原作者去告呢班人。嗰啲原作者都出到聲話你唔可以 override 我。點解照舊係唔聽？點解照舊係即係完全當佢好似冇件事發生過咁樣？我要做我就做，完全係冇理過香港人嘅意願。我想問下，即係去到即係依家係去到咁嘅地步㗎啦，大家。有冇諗過即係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問題嚟㗎，係再落去的話就冇㗎啦。而家已經去到話開聲出口術啦，話要首先原本係話河水不犯井水㗎。好耐之前唔記得咗幾多年之前啦，內地官員講過一句係河水不犯井水，事源就係因為又係。中國內地嘅民運人士被打壓，然之後香港嘅一眾議員又寫信剩嗰啲嘢聯署等等等等，內地官員嚟到就講咗一句河水不犯井水，好似佢哋係咩井水不犯河水咁樣。something like that 啦，總之都係嗰句，即係大陸有大陸嘅，你有你嘅，香港你唔好出咁多聲。去到依家講到話要三權互相幫助啦，啱啱講過話三權分立啦，我哋講過好清楚。依家係即係係咪習近平啊？講過話呢個都幾年前習總講過話要三權互相幫助、三權合作啦，去維持穩定啦，又維穩啦。
去到依家啦，梁愛詩背景係乜嘢啊？第一屆特區政府律政司司長，現任基本法委員會副主任啊。呢個委員會係即係大陸全國人大常委下邊嘅工作組織啦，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專注係去處理基本法嘅嘢啦，仲要係做到副主席添。一個基本法立法委員會嘅副主席，竟然話香港法官你判案嘅時候，你要睇埋中國國情，你要認識埋內地嘅國情，你先至好判。其實佢知唔知自己講乜嘢㗎？即係你其實即係講到好明顯嘅咯，即係已經講到好明顯係話你要跟中國嗰一套。如果唔係嘅話，呢一位前律政司司長就係話緊你唔識判。我想知佢知唔知自己講乜嘢先得嘅？你最基本，你香港嘅法治制度同大陸嗰都係真係爭好遠。係啦，你唔好睇佢有冇貪污先，你淨係講普通法同大陸法已經係差天共地啦。根本即係我想問下，究竟即係點解判案要睇埋中國國內嗰個國情呢？即係睇完個國情係咪就係等於會影響到呢一個即係判決呢？係咪等於即係譬如本身呢條友喺香港車死人有罪嘅，睇埋中國個國情，原來大家車死人都唔係有罪嘅，所以香港都唔應該判嗰條友有罪，因為你要睇埋香港，即係你要睇埋中國國情，係唔係即係咁樣解釋呢？所謂佢講咩？佢話過分常以被告利益為優先考量，未能平衡個人權利同埋公共權利。我想問下究竟被告權利同埋個人權利嘅衝突之處係在於邊度呢？即係你話人哋過分維護呢個被告權利未能平衡個人權利。咁即係話呢個被告權利係即係同個人權利有所衝突啦，係令到我諗佢講嘅就係被告權利即係個人權利，即係 individual 嘅權利，但係我哋就冇平衡到唔係淨係 individual， 我哋冇平衡到一個叫公共權利。唔係，佢係話佢依家咧 exactly 嗰隻字咧就係話常以被告權利為優先考量，未能平衡個人權利。嗰個 conflict 唔係與公共權利的關係啊嘛，係嘛？唔係，係未能平衡個人權利和公共權利。呢個係一句嘢嚟㗎，係未能平衡個人權利同公共權利。我諗係啦，我 Daniel 點解問得咁深入呢？就係因為佢都唔明佢講緊啲乜嘢啦，佢都唔明呢個前律政司司長究竟喺度講緊啲咩嘢啦，而我都唔明呢個前律政司司長講緊啲乜嘢啦。個人權利同被告權利係有互相衝突，而即係唔應該咁維護被告權利嘅話，即係話你最好就唔好俾人告，你一俾人告你就要死。如果唔係嘅話咧，就點能夠平衡呢個人權利同公共權利啊？即係依家攞埋公共權利嚟做擋箭牌啦。換句説話講，即係譬如我哋呢度三位如果有一日即係我哋繼續錄下音，跟住俾人拉咗，翻到香港遣返添啊，仲要遣返去審。做啲咩顛覆國家罪名，煽動顛覆國家政權罪，顛覆國家政權。點解喺香港都會有煽動顛覆國家政權罪呢？加尋釁滋事。因為我哋要睇埋中國國情啊嘛，我哋要睇埋中國國情，我哋先至可以判罪噶嘛。咁所以本身你開咪講嘢係冇罪嘅。但係我哋睇埋呢個中國國情之後呢，你開咪就有罪啦，因為你煽動國家、顛覆國家政權，再加尋釁滋事加多個尋釁滋事添。咁然之後呢，我哋基本上係死硬嘅喎，因為呢，我哋唔能夠行使我哋個被告權利，又唔係話唔能夠嘅，不過俾少少你咁樣咯。咁都係以呢個公共權利優先啦。咩叫公共權利啊？即係話大家唔中意聽到嘅嘢，只要有人投訴你就死硬，同 DBC 嗰個情況一模一樣。咁所以我想講，你可以話呢個係個人言論自由，你可以維護你個人言論自由啊，梁愛詩。問題係你能唔能夠為你所講嘅嘢負責？
身為一個前律政司司長、現任基本法委員會副主席，你能唔能夠為你啱啱所講過呢一段嘢而負責呢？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好有可以。即係言論自由意思係你可以講乜都得，係冇所謂，但係你必須為你嘅言論負責㗎嘛。你當然啦。更加上你唔係代表你 individual 個人意見，你係代表基本法委員會副主席喎。所以根本上成件事都唔係你講緊你個人意見，根本你就喺度放緊風，根本就喺度玩緊口述。你如果你沖緊涼嗰時自己咁樣講，咁我咪由你咯。如果你屙緊屎嗰時自己咁樣講，咪由你咯。你屋企食飯嗰時自己咁樣講，咪由你咯。喂，大佬，你去到呢個回歸以來嘅法律挑戰呢一個咁樣嘅講題，特別咁樣講，你咁就唔係話你呢個行使緊你嘅言論自由，捍衛緊你自己嘅言論自由。我覺得呢個根本就係一個笑話。所以我係好擔憂嘅，因為香港呢，你講真三權分立其實不嬲都係人㗎啦。我哋你講到立法機關，其實得一半係直選。你講到行政機關，其實嗰班公務員就淨係識得即係執行政策，就唔識制定政策。孭住個書包走嚟走去嘛。之後你講到喂，其實香港真係值得尊敬嘅，即係佢嘅法治司法機關。即係咁多年嚟，我哋都好 proud of 嘅香港人，係咪先？咁但係去到依家，你係咁提出要人大釋法，你係咁提出話香港法官都好似會判錯嘅，係唔識判案嘅，冇關心中國國情嘅。喂，其實你真係咁樣係，真係香港所有唔單止言論自由，佢真係佢社會最基本嘅核心價值係逐漸嘅係慢慢嘅去消失㗎。所以即係其中一樣啊。到依家都仲推動我去搞呢一個隔岸觀火嘅動力呢，就係在於我見到有好多嚟美國嘅留學生，佢哋讀完好多嘢，然之後翻去嘅時候，最諗住做嘅係咩？揾錢、買樓、供車、養狗。咁其實即係我想講點解我一路都要做呢樣嘢，就係我想話俾大家知，呢個世界就唔係咁簡單嘅。即係你覺得你讀完書啊，翻到去努力喺呢一個現任嘅政制、呢一個政府、呢一個有問題嘅環境之下去努力揾食呢，然之後就覺得要過得到世就 OK 呢，其實係假嘅。點解啊？因為你即係揾嘅嘢，你會越嚟越少，你被剝削嘅嘢會越嚟越多。你覺得你有車有樓有狗咁就冇問題啦，咁就過到世啦。慢慢你就會連講嘢嘅權利你都冇，慢慢你會連你住嘅權利亦都冇。終有一日，當呢一笪火真係燒到喺你身邊嘅時候，你就會後悔。點解嗰班友即係喺東北發展嗰個地區入邊耕田嗰班友，佢都係叫做揾餐食啫嘛，佢都係自給自足㗎，佢都去到冇咗呢個生計嘅地步呢？點解香港嘅嘅樓價去到全世界最高呢？點解依家啲人除咗炒樓嗰啲之外，大部分都係上唔到車，大部分都要做回力鏢彈翻去阿爸阿媽嗰度呢？你不妨諗一諗，係唔係真係好似以前咁樣讀完書翻去咁打份工咁叫做過世呢？仲係唔係好似以前咁容易俾你揾到食呢？今集嘅隔岸觀火時間又到啦，希望下個星期大家繼續收聽，拜拜。拜拜。